大家好，歡迎嚟到阿魯加 Channel， 我哋係阿魯加。Hello everybody, welcome to 阿魯 Plus Channel. We are 阿魯 Plus。今日呢就帶大家嚟睇下舊年喺香港舉行嘅數碼暴龍展啦。咁係啦，咁就係同年歲嚟嘅。至於點解舊年嘅展依家先出片，咁就唔好問啦。總之就係我懶啦，拖延症啦嚇，係啦。咁去到個展呢，一入門口呢，係啦，都有好多，都唔係好多，係有一隻阿古獸嘅，應該係1:1公仔。然之後你會見到佢哋25週年嘅作品歷史咁樣一路排落去啦。入去到10年，我記得我係嗰陣時開始會自己上網追晒成套數碼暴龍。然之後我唔明點解 Try 可以分咁多集出咁多年，係啦，跟住會睇到佢哋一啲海報展板啊，一啲簡介咁樣啦。然之後呢度有佢哋8個主角啦，跟住我見到呢句呢，我真係覺得好有同感，因為係每日係比阿哥成熟。哇！呢個版我嗰陣時睇到流晒馬尿，眼濕濕咁樣。然之後呢，佢仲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入邊有一邊佢套片入邊嘅一啲道具會展示俾大家睇。依家係帶大家順住個故事咁樣去重溫童年嘅感動啊，係啦。咦，講到咁上下，已經去到佢進化到完全體嘅嗰個階段，有光子囊部電腦去介紹啦。佢進化到完全體之後，翻咗去現實世界一排啦，然之後又翻數碼世界嗰度冒險，大家進晒做完全體，再翻去現實世界嗰度去解決呢隻吸血魔獸，係啦，俾天女獸一箭射爆咗嘅時候，佢又進化咗做大隻啲嘅究極吸血魔獸。呢啲全部都係童年回憶啊！有個打卡位就係可以俾你體驗佢哋俾箭射嘅嗰一幕啊，係啊。然之後打完吸血魔獸，佢哋又翻去打黑暗4天王啦。首先就打鋼鐵海龍獸啦，我真係好難忘鋼鐵海龍獸嘅死法係俾戰鬥暴龍獸由頭貫穿灌到落尾，用戰鬥龍捲風，好型。然之後打完海龍獸係打木偶獸，打完木偶獸再打機械邪龍獸。然之後最後揾翻大王一齊嚟打小丑王，最後就打嗰隻譯名亂晒，我都唔記得呢隻叫咩名，極惡魔獸啊，啟示錄獸啊，總之好多啦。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大結局嘅飛武殺啦，係啊，哇！聽到呢啲歌全部回憶翻晒嚟。然之後就係佢哋後輩02啦。咁02嘅部分呢，係啦，02嘅部分睇到呢張相就代表數碼暴龍真係應該值得有個完美嘅結局。跟住去到03啦，真紅兒形態，我覺得係真係差唔多最型嘅主角啊！跟住到04啦。04最型嗰隻，其實我覺得係海煞暴龍獸。然之後到 DS 啊，DS 其實都唔錯，只不過係大門大獸比較出圈，所以大家都記得佢啊。呢套好睇啊，第13位皇家騎士啊，難得可以有個古仔成個係完全唔牽涉人類啊。呢度有歷代嘅嗰個暴龍機，呢個係我唯一擁有過嘅數碼暴龍手環，但係唔知點解依家竟然就咁停產咗，勁可惜啊！06 Cross 7，其實佢唔7嘅，我覺得呢個故事係好睇嘅，佢係第3章係敗筆就呢個黑歷史 Try， 然之後奧米加獸，聽講係1:1嘅大細，係啦。睇晒劇呢，咁就有佢嘅劇場版，佢劇場版都好多嗰啲插圖啊、分鏡嘅嗰啲介紹啊，
呢個就係佢哋喺大結局嗰度影嘅嗰張相啦。呢啲又係重現名場面嘅。然之後逛完個展呢，咁就係佢周邊嗰啲係啦。呢張卡我覺得好型，佢一張卡可以已經有晒佢成長期、成熟期，完全睇3個階段嘅進化。然之後我比較中意呢，係會見到佢有新作嘅嗰啲周邊。你睇下，如果唔係你自己平時出去買，你揾數碼暴龍揾到一大堆都係01、02、03嘅，04都已經好少啊！更莫講話係近期啲嘅 Ghost Game， 甚至係咯，加馬獸其實幾可愛啊！點解做唔起呢？冇計啊，套劇爛尾啊嘛！係啦，咁呢個呢，就係喺個展入邊呢，佢有啲位俾你吸印，吸完印儲滿咗呢，就有呢張明信片送翻俾你咁噶啦。咁香港嘅展，我嘅收穫就有咁多，咁大家下次再見。歡迎大家翻到嚟。咁咧呢個部分就係俾大家睇下台北嘅數碼寶貝展係啦，同香港嘅數碼暴龍展有啲咩分別嘅。第一個分別呢，就係你未入場已經可以見到呢一堆 figure，冇錯，你唔使買票已經可以見到呢一堆咁型嘅 figure，係啦。咁佢呢入邊除咗啲主角啦，仲會有啲好型嘅配角，例如呢一度全部都係配角嚟嘅。係咪先？天女獸同埋我最驚喜嘅係我冇諗過，竟然會連墮天地獄獸都有，係啦，一個好型棍嘅角色。咁仲有呢啲其他閃光暴龍獸啊，呢啲名場面啊，每一個都擺得好精緻，係啦。尤其是呢個奧米加獸一嘢懟落去迪亞波羅嗰度嗰一幕都重現咗，即係依家俾我睇翻，我都係仲係震撼到有啲唔知講咩好嘅咁嘅感覺啊！即係聖騎士模式嘅帝王龍甲獸都仲係咁型。好啦，咁真係買票入去啦。咁呢，佢入邊嘅分別都唔大。首先又係睇到呢隻1:1嘅阿古獸啦，同埋呢就係可以有一個抌印仔儲紀念品嗰個，跟住呢個就係歷代作品嘅時間線啦。咁但係我覺得可惜嘅就係，明明台灣數碼寶貝展嘅時間呢，嗰陣時 Big Break 係已經出咗街噶啦，咁但係可惜佢呢度未補翻 Big Break 上去。咁好啦，大部分嘅展板都係順翻住佢數碼暴龍原先嘅故事咁樣去嘅啫，而且佢入邊嘅內容同香港嘅嗰個分別都唔係好大，係除咗有少少譯名嘅唔同咁樣樣咯。不過都唔係完全冇分別嘅，就係呢，佢入邊台灣呢度入邊嗰啲打卡位會多啲，係啦，陣間大家就會明我講咩噶啦。呢度一路都仲係 review 翻佢故事嘅一啲發展啦，係啦。咁打卡位就係呢啲啦。咁佢嗰啲紙板啊，嗰啲都多啲嘅，同埋呢個電話亭。香港嗰個係冇呢一個電話亭嘅，但係可惜台灣呢個係都係唔俾你企入去影嘅，淨係喺外邊睇呢個電話亭。係啦，同埋呢個最經典嘅飛舞嗰下，呢個場面係真係幾正嘅。係啦，唯一可惜嘅就係你嗰個位已經見到出邊嘅嘢，咁變咗個沉浸感冇咁強烈。咁都係啦，完咗個主展之後呢，就係佢後邊
嗰啲作品啦，同埋亦都有呢個奧米加獸嘅1:1嘅呢個俾人影相嘅位，我都唔識點講，佢淨係得一部分一橛仔，係啦，跟住就係後邊嘅作品啦 ，Ghost Game 都有啦，然之後出咗去就係都係好似香港咁樣可以睇嗰啲 Souvenir 啦，咁但係台灣呢個就差少少，佢呢個 Souvenir 區呢，都係要你俾咗錢入去出翻嚟先至去得到嘅，你未俾錢係入唔到呢一個 Souvenir 區嘅。咁就有少少可惜啦，同香港嗰個對比嘅話，係啦，咁同埋有啲 Souvenir 我覺得幾有意思嘅，就係 Ghost Game 呢啲，即係通常你喺出邊見到啲數碼暴龍嘅 Souvenir 周邊，通常都係頭2代嗰啲噶嘛，你好少見到新一代嘅嗰啲周邊噶嘛，所以我見到我會覺得比較開心啲。同埋台灣呢度有個特別就係呢，佢喺嗰個商場主展區出邊，佢另外有一個貨櫃呢，喺入邊全部都係賣數碼暴龍嘅周邊嘅。咁我覺得台灣呢個規模相對香港嗰個會大多少少添咯。係啦，哇！成堆海報我都想買，但係我嗰陣時冇錢。係啦，佢連燈柱都有廣告啊。咁呢度就係我嘅所有戰利品啦。係啦。咁今次條片大概真係去到呢度咁啦，有香港有台灣嘅數碼暴龍展嘅分別同對比啦，咁希望大家都睇得 OK 開心啦，咁想嘅話都可以隨便歡迎donate一下啦，咁係咁多啦，拜拜。歡迎大家又返到嚟，今次帶大家要去睇嘅係百里左岸嘅數碼暴龍沙雕展。咁佢用啲沙堆砌咗各種數碼暴龍，同埋唔同嘅名場面，仲有少少唔同嘅展品俾大家睇下。咁呢度除咗可以睇到數碼暴龍，同埋可以令你去睇淡水河嘅時候，諗起 Last Evolution 2入邊太一同阿古獸喺河邊嘅嗰個場景，好有 feel。唯一可惜嘅係，我去嗰時啲燈已經有啲係壞咗，係啦，咁唔錯，大家慢慢欣賞下啦。